今日係6月2號2分鐘砌機 list 分析系列嘅第14日。咁我哋嘅 list 會放喺條片嘅最尾，有興趣嘅就睇到最後啦。因為今日想同大家講多少少客人俾我哋嘅參考 list，而呢個 list 咧係已經喺其他鋪頭落咗訂㗎啦。list 嘅詳情就係咁啦，大家可以撳停嚟睇一睇。冇錯，我同大家一樣都係哇一聲啊，因為呢條 list 咧唔係客人自己出嘅，係鋪頭俾嘅，費事講佢哋壞話啦。所以部分圖片我哋會 blur 咗嘅。但係的確呢條 list 咧係出得非常之唔專業。先唔好講零件有冇咩問題，連基本嘅單位都係有問題。例如 RAM 嘅速度啊，眾所周知係 megahertz 啦，即係 hertz 嘅100萬倍。咁我當 RAM 嘅速度係人有失誤咁打錯，但係散熱器嘅型號就係標明係 for LGA 1007風冷。咁到底係呢個定係呢個先？點解會有類似情況？而我哋會知，同埋點解我哋會有圖呢？因為最近實在太多類似嘅嘢揾我哋升級同埋維修啦。大佬啊，真係睇到拗晒頭。你哋俾客人嘅 list 或者單同俾客人嘅電腦有啲咩關係啊？人都仲可以話整容啊，同身份證個樣又唔同。你哋將單同部機完全係兩個樣嚟嘅喎。明明好地地一條 list，但係實物就變成咁。我哋都唔評論呢條 list 嘅火牛、底板等等呢啲明知唔合理同埋都係意料之內唔好嘅位㗎啦。但係貨物同張單要一致啊，呢啲咁基本嘅嘢係咪真係要尊重下呢？ RAM 呢條係8GB，但係單寫16GB。SSD 係 Crave 變咗台灣嘅蛇仔，火牛本身已經用 Thermalright 㗎啦，都仲要換隻再差啲嘅俾客人，我哋都真係無話可説啊！至於呢個客人知道咗咁多事情之後，佢都即刻打算做多少少功課先，然後再做決定。咁我哋簡單出咗條 list 俾佢睇，至於客人點選擇呢，就係客人嘅權利啦。咁佢俾咗幾300蚊訂金，自然都凍過水㗎啦，真係嬲啊！2024年竟然仲有啲咁嘅服務，唉，今日就係咁先啦。如果想了解多啲就 DM 我哋啦。